企附近呢個月有冇係咁乒乒乓乓啊？有，有，你講嚟聽下，講嚟聽下。我冇心急。喂，感覺又真係似旺角噶喎，有個地方都應該係好似旺角嘅。但係好唔係同咯，實嚇，我介紹係咩？你就係介紹呢間啊？OK。Hello，大家好。Hello。Hello，多謝大家又翻到嚟，我哋逢禮拜一四英倫鳩吹，我係住喺 Lim 嘅阿當，我係住喺 Nottingham 嘅 Nigel，我係住喺 Reading 嘅 Heidi。係啦，咁多謝大家咧一路以嚟對我哋嘅支持啦。咁樣喺呢度咧，喺個節目開始之前咧，我都要好不厭其煩咁樣咧咁提大家要做啲咩啊？我哋要 comment、like、share、 subscribe，同埋有樣睇嘢好廣告，呢個最重要啊，係啊，睇廣告啦，唔好撳走啲廣告喎，啊，要撳落啲廣告入面。係啊，係啊，我哋好高要求嘅，我哋係啊，睇唔夠啊，要撳埋入去。係啊，咁呢度就除咗係呢幾樣嘢之外啦，咁我哋仲想大家咧咁就多啲留言俾我哋講下，俾我哋聽你哋想聽啲乜嘢，係啦。咁因為其實我哋諗咗好多 topic 嘅，咁我哋亦都想同觀眾咧有多啲interaction，我哋想聽下我哋觀眾嘅一啲意見啦，咁或者有觀眾係覺得有啲乜嘢 topic 係覺得好新奇嘅、有趣嘅，咁都想我哋分享下嘅，咁我哋係會好接受我哋觀眾嘅意見嘅。係又或者想我哋請啲咩嘉賓都可以試下留言，我哋試下睇可唔可以邀請到。係啦，咁同埋咧之後我哋嚟緊，我哋都會有其他嘉賓㗎嘛。係啊，好似早幾日就收到有觀眾要求想睇單身女士。我哋有單身男子系列，我哋要加個單身女子系列。係啊，咁係啊，我都有啲靚女朋友嘅。期待下。好啦，講起我都好期待啊！咁我哋遲啲我哋咧就會邀請唔同嘅嘉賓啦。咁我哋係啦，咁我哋今集我哋先講下，我哋講下一啲特別日子先啦。我哋啱過咗有一個咧好特別嘅日子嘅，咁就係 Bonfire Day 啦。你哋屋企附近呢個月有冇係咁乒乒乓乓啊？有，比平時多啲。係啊，我係呢2個禮拜不斷都聽到。係啊。我上年嘅呢個時候喺 MK 嗰邊啦。咁嗰陣我住喺 B&B 啦，咁就係高啲層數嘅，咁所以就即係可以睇到遠咁樣啦，睇得精彩啲。係啊，跟住咧，咁佢成個廳咧，佢都係嗰個落地玻璃咁樣，可以望到出邊咧，跟住就即係周圍360度咁樣睇晒煙花，狂放煙花，係啊，即係 keep 住好似成個月都放㗎。我上年都係我啱住入嚟呢一間屋啊，跟住之後咧，我哋成日都覺得咧，翻嚟嘅時候咧，嗰條街啊好多霧喎，跟住同埋成日都聞到燒嘢食嘅味道，咁但係嗰陣時都未話知道係乜嘢嘅。跟住一開頭咧，成日聽到啲嘭嘭聲，喺遠處聽到啲嘭嘭聲，我諗緊係咪槍擊？係咪開槍咩？跟住咧，慢慢咧就發現周圍啲屋都有放煙花，嗰陣時仲成日開門走去影啊成啊，係嗰陣好成日拍片咯，一見到就拍片。係咯，如果有觀眾咧唔係好知道 Bonfire Day 係乜嘢咧，咁喺度簡單咁樣講一講啦。咁 Bonfire Day 咧就其實係呢度1年1度嘅煙花節啦。係啦，咁就基本上咧就係咪成個月啊？定係幾耐度啊？好似係成個月。成個月啊，係咯，我呢一個月係咯10月到11月頭呢段時間咧，咁就
成個月會不斷會有人喺自己個花園嗰度放煙花啦。係。咁呢樣嘢我諗係我哋未嚟之前，其實係好難想像到有呢樣嘢。係。係啊，都第一都唔知有呢個節日，但係咧，你知唔知其實呢個節日咧唔係好似嗰個歷史係唔係好好嘅？即係唔係戰爭嗰啲嚟嘅？類似我冇 exactly，即係我冇深究啦，但係我知道係一個唔好嘅事去引申出嚟嘅。係啊，你講嚟聽下，講嚟聽下。我冇深究。喂，咁你又話唔好嘅事喎？咩真係咩事？而家大家都冇做功課。想知嘅上網 check 留言話俾我哋聽，哇仲話翻俾我哋知。哇，好取巧啊！要冇啊，真係冇睇。究竟你哋聽咗啲乜？咁我好似我有聽過有一個喺度好耐住咗好耐嘅朋友，佢有約略講下嘅，但係我唔係太記得個 details 啊。咁樣如果我講錯嘅話咧，咁係咯，即係講錯唔好 high 啊。咁好似係話同係咪同一啲爆炸案有關嘅？好似聽過。係啊，好似如果我冇記錯啦，我冇記錯，應該係喺某一個地方，唔記得係咪曼城啊？咁係有發生過爆炸案啦。咁就好似係為咗呢件事咁樣，即係嗰個Bonfire Day 嘅由來咧，其實係由一件爆炸案咁樣去引起嘅。咁後尾話點解要去紀念呢樣嘢咧？咁後面啲 details 咧我就唔知啦。咁就呢個咧就要留待我哋嘅觀眾去留言，係啦，咁樣提一提下，或者係咯，同我哋講下俾我哋聽咯，咁樣。但係咧，我想講咧，我聽到一件幾 sad 嘅事啊，就係有一個網友啦，咁佢自己喺佢嘅社交平台嗰度 share 咗啲煙花出嚟啦，跟住咧佢就話即係喺呢一度聽到煙花係一件開心嘅事嚟，即係見到聽到啲聲，但係會令到佢諗起19年，即係成日都會喺啲街度聽到啲 BB 爸爸，即係會有少少陰影。呢件係一件好 sad 嘅事咯，我覺得。真係。咁我諗好多人都可能會有呢個諗法，係啊，佢都因為其實係你講起咧，即係其實你唔講咧，咁可能未必會記得啦。咁但係咁係啊，有時你咁樣提起或者你聽翻佢啲聲咧，咁確實係真係，其實係真係有少少嗰啲感覺。咁你哋自己有冇買煙花嚟玩？有啊，我就冇。我上年阿盧就已經買咗一大 pack 嗰啲，入邊有好多嚿嘅，跟住買翻嚟玩。但係因為我本身係基本上係冇接觸過煙花，因為我係即係冇話翻鄉下啲人咪會玩下煙花，我完全冇嘅。咁我就好淆底啦，成日好驚咧。嗰啲係炮仗喎，大佬，唔係煙花。有㗎。跟住之後咧，我就好淆底啲煙花會射咗去人哋屋企啊、剩啊咁樣嗰啲啊。咁但係咧，原來我哋買咗翻嚟嘅嗰幾嚿咧，都係一啲就咁放喺地下，跟住就咁樣嗰啲咁嘅。即係佢唔會飄上天嘅。唔會嘅，因為佢就咁喺度燒嘅啫，嗰支嘢。係啦。因為佢阿盧後尾研究嗰盒嘢啦，就係話如果係會飛上天嗰啲，應該要埋一半落去個地底，即係喺泥土嗰度。如果唔係驚，可能佢一吹就飛到周圍都係咁樣。我哋嗰次喺個朋友屋企個 garden 嗰度玩咧，我哋就兩隻，我哋都有玩。咁嗰隻即係會飛上天嗰隻咧，咁我哋冇掘個窿埋咗佢啦，咁但係就攞幾嚿磚咧咁樣去圍住，好似個爐咁樣咯。咁然後就擺入去咁樣，咁佢真係都射得幾高喎，可以。係嘛？係啊。但係你朋友屋企個花園係咪都夠寬敞？夠位嘅，夠位。我個花園太細，我唔會夠膽去放嗰啲咁。其實 OK 嘅，都
都安全，咁唔係真係好，唔係真係話好恐怖啦咁樣。我自己我見佢哋點完之後，咁佢其實隔一陣咁佢先至真係有嘢射出嚟嘅。係啊，咁同埋佢射嗰個範圍咧，其實唔係真係好大嘅咋。係啊，咁我哋有玩咗幾隻啦，一隻係就咁喺點完之後咧，就喺旁邊咁有啲好似火花咁嗰啲嘢啦。咁嗰啲咧就好似炸起嚟啦，好似好勁嘅，咁但係其實即係冇乜嘢嘅。佢有個朋友咧，咁佢直頭行到去前面嗰度一路係咁影相佢都唔驚嘅。咁跟住玩咗另一隻咧，就係會升上天嗰隻啦。咁升上天嗰隻就嗰隻就勁好多嘅，同埋真係靚好多啊！嗰隻佢爆起上嚟有少少似係我哋以前喺新年睇嗰啲煙花咁樣，有好多唔同圖案啊，有好多色咁樣，咁嗰隻幾好。另外就有玩嗰啲仙女棒咯。哦，係，仙女。啊。哦，但係原來捉住係咁轉圈嗰啲，但係原來嗰啲咧好差貴喎。你講緊邊隻啊？仙女棒定係飛上天嗰啲？仙女棒飛上天嗰啲肯定貴啦。係一定貴啦。係啊，咁仙女棒都唔平。我見到咧，因為我哋玩完我哋嗰晚係正日玩啦，禮拜五晚啦，上個禮拜五啦。咁跟住其實禮拜六、禮拜日都仲可以玩噶嘛。咁禮拜六嗰日咧，我就喺出面咧見到有一間鋪頭有賣煙花嘅蟲，咁佢有 show 出嚟咧一大 pack 嗰啲仙女棒啦。咁裡面我唔知有幾多包啦，咁但係佢個 packing 都幾大嘅。咁嗰 pack 嘢賣緊99磅喎。成1000蚊喎，佢冇得單買啊！嗰啲仙女棒，批發價嚟㗎可能。我唔知啊，佢總之係哇好大 pack 喎，我心諗哇大佬我玩一玩都要玩成1000蚊，仲要真係玩幾分鐘。可以擺到下年啊！潮濕啦，唔該，大佬點留到下年？我都點唔着㗎。係啊，係啊，不過係都 OK 㗎，幾特別嘅。我哋未嚟之前，其實真係冇諗過係可以喺自己屋企附近嗰度放煙花咯。係啊，呢個體驗都幾特別嘅。咁你以前唔得嘅咩？即係香港以前唔係可以嘅咩？有段香港唔係圍村嗰啲先可以嘅咩？哦，圍村啊！圍村啫嘛。以前你都住新界啦，你係咪都聽好多啊？煙花嗰啲聲，好似冇乜印象。嗰陣我住元朗嗰啲入少少嗰啲村就成日聽到咯，成日會見到煙花。我可能聽過炮仗聲，但係煙花就冇印象。係。咁圍村咁成日都會聽到炮仗，我都好少話會喺香港會睇到，即係喺圍村嗰度有放煙花咯。睇得最多就唔係最多，即係喺迪士尼咯，我覺得係啊，都有。係冇啦，即係呢啲時間先會接觸到煙花。係咁啊！呢段時間咁，其實除咗 Bonfire Night 之外，咁仲有一個日子，其實我哋三個都好中意嘅日子嚟嘅。係啊，就係呢個 Halloween。係 Halloween。係啊，你哋 Halloween 去咗邊度啊？我 Halloween 去咗 Nottingham，去咗 Nigel 屋企玩。係啦。咁其實我呢個 trip 咧就係喺 Nottingham 瞓2晚啦。咁第一日就喺 Nigel 屋企玩，第二日就 Nigel 帶我哋去即係行下 Nottingham 呢個市中心咁樣啦。咁跟住第3日咧，我就去咗 Birmingham 嗰邊玩嘅。係啊，咁咧係咪係咪我當所講咁？嗱，首先咧，我講下整體呢個 trip 咧係開心嘅，咁因為 Nottingham 就加分啦，係啊，咁我覺得 Nottingham 咧同我想象之中咧個出入都幾大嘅，係啊，咁咧我開頭以為即係你
即係成日見到你好似好多嘢玩啊，又碌拎啊，又篤波啊嗰啲咁樣。嗯咁我就以為 Nottingham 係即係好旺，好似旺角咁樣啦。啊即係啊，但其實我個感覺又真係似旺角噶喎。係係啊，我個感覺其實我未去之前咧，因為我係早2個月去過啦。咁我未去之前，其實我對佢嗰個印象就即係一般般啦。我諗佢可能係即係比較新發展嘅城市咁樣，咁就我會攞佢同埋 Nottingham 比較嘅，即係我會覺得呢兩個城市可能比較似咯。邊兩個城市啊？ Nottingham 同埋 Birmingham。我哦，未去咁你覺得似？過之前啊，我未去之前啊，我未去之前你覺得似旺角係 Birmingham 定係 Nottingham？係我未去過 Nottingham 嘅，我係睇即係我睇過你嗰啲片，啊哈，我係想像嗰陣時未去 Birmingham 之前咧，我係想像咧 Birmingham 應該係好似 Nottingham 咁樣。即係係啊總之你覺得兩個地方都係好似旺角嘅。係啊 OK，係啊，我覺得兩個地方哇都應該係好似旺角嘅。但係好唔係同咯，啊實際上。但係我去過 Birmingham 之後，我係覺得 Birmingham 嗰邊係似旺角咯，我自己覺得啦。 OK。咁啊係啊，咁好係啊，好你可以講下你嗰個睇法。係啊，我講咗 Nottingham 先啦。咁Nottingham，即係我去到就覺得佢又比想象之中冇咁多人咯，冇咁密集咯。係啦。咁周圍啲建築物啦，同埋啲街咧都係闊好多、大好多啦。即係對比起 Reading。咁但係咧，佢個市中心咧都係繁榮嘅，即係唔係話乜都冇嗰啲，佢係好多一啲唔係連鎖嘅鋪頭咯。即係獨立小店咁樣。係獨立小店，咁嗰啲小店咧，仲要係即係都好有特色啊！即係譬如賣 vintage 嘢啊，賣啲即係 punk 嗰啲咁樣嘅嘢咁。咁成條街咧好多 graffiti 嘅，即係好係啦，真係好年輕人嘅感覺咯。咁我覺得Nottingham 其實似屯門。係啊，所有嘢都好闊啊，即係周圍其實係好舒服，即係住落去都會好舒服。但係佢又會有啲好旺嘅地方，有好多商場啊，有好多街可以行啊咁樣咯。係咯，同埋佢連一啲連鎖嘅 charity shop 咧，佢嗰啲擺位啊、啲櫥窗嗰啲咧，都係精美好多噶咯。有心機好多。係啊，有心機好多。即係 Reading 嗰啲咧，就會變咗街坊，即係樓下街市嗰啲，好似特賣場嗰啲咁啊。係啊，我想平時嗰啲係有心機擺嚟。但係我唔知佢係咪因為係市中心入邊，因為咧去啲 town 啦、啲 high street 咧都會有呢一啲咁嘅 charity shop 啦。佢係都係冇咁靚嘅，即係都係街。你嗰度係特別靚喎。淨係個 city 入邊嗰啲可能係比較靚咯。已經夠啦，已經夠。係咯。咁係咯。Nottingham 嘅感覺就非常良好啦，即係我覺得唔需要太過，即係好似旺角嗰啲旺到咁樣咧，就其實係適宜去行街去玩，就唔係適宜住咯。但係 Nottingham 就係有即係你返咗屋企好 warm 嗰啲感覺咯。咁到 Birmingham 啦，重頭戲。你係由 Nottingham 嗰邊一路就直落去啊？因為你中間再有停第二個 point。冇啊，我就係其實因為我喺 Nottingham 返 Reading 咧，一定會經過 Birmingham 嘅，咁所以就停低玩一陣咯。咁咧點解我對呢個地方咁期待咧？就係因為上一集大家唔知發生咩事咧？請睇返上一集咧，係當勞都有講㗎，當勞都有咁講㗎。當勞同當話 Birmingham 係好正嘅，好繁榮嘅，發展得好好嘅。咁我
認同係發展得好嘅，嗯中間個笪中間嗰個 area，咁佢個發展得好嘅程度咧係，我覺得似係一啲大陸嘅2、3、4線城市喺度急速發展緊，周圍就好多碧桂園嘅爛尾樓咁樣啦。咁跟住然之後咧，中間咧就會突然之間有好多好似好勁嘅商場，好全部 grand 嗰啲商場，係啦，全部係賣名牌嘅。即係變好多嗰啲類似，係啊，係啊。咁咧我其實咧我一出呢個 Birmingham 個 station 咧，一行出嚟咧，其實我個感覺咧係覺得佢似觀塘嘅，即係好似觀塘嗰種工業區，但係佢又發展得好好。對面就係 APM 咁樣。係啊，勁似嘅。一出個 station 嗰條路。咁但係後尾咧，我就行咗去一個 area 咧，就係因為我喺 Google Map 嗰度，我見到有好多日本餐廳，我就覺得嗰個地方應該唔通係一條日本街，應該係咪有好多日本嘢咧咁樣？咁跟住咧行咗入去食嘢啦，咁嗰間嘢都不過不失啦，係咪我介紹嗰間啊？你食嗰間？應該唔係嘅，因為我冇留意到你介紹邊間。咁你講嗰間係你食嗰間點解？我係亂揾嘅咋。我食嗰間T 字頭係叫 Takumi 啊。唔係嚇，我介紹。係咩？你就係介紹呢間啊？OK。cut 咗佢。死啦！經我賣廣告都中伏喎，死啦！唔係我覺得佢呢間嘢係好多種類咯，即係喺英國難得見到嘅日本嘢係咁多種類嘅。咁價錢都唔係話貴咯。咁但係我嗌咗，可能因為我嗌拉麵，我冇嗌其他嘢嘅。咁拉麵咧，其實英國食咧都大部分都係會服㗎啦。咁呢只不過係正常地服咁樣嘅啫，佢冇特別衰，佢冇特別衰嘅，只不過佢啲湯就有啲淡咯，即係唔夠湯咯。嗱，我想重申咧，你去 Takumi 咧係要食壽司㗎。OK，sorry。嗰日好想食拉麵，即係前2日喺 Nottingham 食咗太多熱氣嘢，又係咁大嗌咁樣，好痛個喉嚨。係啊，咁咧，因為其實咧，我有一次去嗰度食啦，咁我就同埋另一個 family 一齊去嘅，咁嗰個 family 咧佢就係住喺我冇記錯係 Oxford 嗰邊啊。係佢喺南部嗰邊上去啊，咁我就喺曼城嗰邊落去咁樣，喺中間點咁樣去搣啦，咁就去 Takumi 嗰度食咧。佢哋都話 Takumi 嗰度嗰啲嘢咧就好食過佢哋喺 Oxford 食嗰啲日本嘢嘅。係啦，咁就即係證明都有人加持我講嘅嘢。係我唔啱，其實真係我唔啱，我去咗食拉麵，我好想食拉麵。OK，咁係啦，觀眾咧要記住咧，係啊，咁就食拉麵咧去第二度啦。自己煮或者 OK， 係啊，咁但係佢哋啲服務態度好好嘅，入邊嗰啲香港人嚟嘅。咁我哋食完之後咧，行出去咧就見到成條街咧，即係又唔係好多日本餐廳，反而好多大陸餐廳咯。多簡體字咯，周圍都係有啲唔知咩熊貓嗰啲外賣呢個無可避免㗎啦。係啦，跟住好多實體店喎佢。實體店喎，熊貓外賣嘅實體店喎。有啲乜嘢賣咁啊？你覺得自己係返咗大陸咁樣咯？之前 Donald 仲話係東大門喎。佢又係出面，
出面有見到有啲類似大陸人嘅物體咧，係唔知踎咗喺度定坐喺個哇港頭嗰度嘅，係啊。